比亞迪海獅打開車頭冚。首先我哋開咗隻門先，司機底下邊嘅位置喺個軚環下邊呢，就會有個掣喺呢個位置嘅，拉完整嘅2下。咁啊去翻車頭嘅位置啦，去翻車頭位置已經見到佢已經開起咗噶啦。咁但係留意啦，開咗2下掣之後，我哋係唔需要再拉嗰個有個掣喺度，直接我哋已經可以拉起噶啦。開咗之後，亦都會有個非常大嘅儲物空間喺度啦。咁啊，如果閂頭冚嘅話呢，我哋都係好簡單啦，去到心口嘅位置咧，用少少力加力落去拉一拉佢就可以閂到噶啦。咁啊完成咗啦。但係如果閂唔到嘅話呢，去翻我哋軚環下邊呢，拉翻起個掣，咁啊再做多次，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請立即聯絡售後團隊。